而家嘅我唔係單一嘅我嚟，我可以有唔同嘅自己存在。冇錯，就算我唔做 Eva 嘅駕駛員，我都可以存在噶。如果你咁諗，呢個現實嘅世界係絕對唔係咁差嘅。或者現實嘅世界並唔係真係咁差，但係我討厭自己。唔中意現實，將現實當作為唔好嘅嘢，討厭嘅係你自己嘅心。將現實同真實調換嘅係你嘅心，係你自己嘅心啊！只要你睇下現實嘅角度同埋兌換嘅場所，就知道一有少少唔同，心嘅改變就會有好大嘅變化。真實只係照住人數存在，但係你心中嘅真實係用狹窄嘅世界觀做出嚟嘅，係為咗保護自己而更改嘅資料，係歪曲咗個真實。每一個人佢哋嘅世界觀一樣都係好狹窄嘅，係因為佢哋只係會用自己嘅標準去衡量事物，唔會客觀咁去睇。佢哋只係會照其他人所俾嘅真實去睇嗰啲現實嘅事物。如果晴天，心情就會好；如果嗰日落雨，就憂鬱。俾人灌輸咗咁嘅嘢，就淨係識得咁諗。其實落雨嘅日子都有快樂嘅事嘅。人入邊嘅真實係好脆弱嘅，每個人都有自己獨特嘅接收方法，唔同嘅方法會變成唔同嘅嘢。人類嘅真實就等於嗰樣嘢，因為咁樣，所以就想知道更加深入嘅真實。但係你係絕對唔慣俾人中意嘅，係咪啊，真嗣？所以你係冇呢一個必要去睇其他人嘅面色噶，你係冇必要咁做噶。但係佢哋唔係個個都討厭我咩？你呢個笨蛋啦，佢哋梗係唔係討厭你啦，只係你自己轉咗牛角尖啫嘛。但係我真係好討厭我自己。一個會討厭自己嘅人，係唔能夠去中意，同埋唔能夠信任其他人嘅。我覺得我卑怯，我好怕事，又好狡猾，仲好細膽。如果你明白嘅，你就可以對自己溫柔啲啦。我真係好討厭自己，但係話唔定我會中意自己都唔定噶。話唔定我繼續留喺呢度都幾好噶。冇錯，我就只係我自己，我係我自己，我要做自己。我想留喺呢度，我可以繼續留翻喺呢度啦。恭喜晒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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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喜晒你喎！恭喜晒你喎！恭喜晒你啊！恭喜晒你！恭喜晒你啊！好多謝你哋。